早晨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B。今日咧又係飛一個 turn 啊，今日個 turn 就比較長啲，因為係多倫多去溫哥華。咁大家有坐過飛機去溫哥華都知道單程都要4-5個鐘啦。咁我今日咧仲要飛來回，即係加埋報到啊、出門口啊、放工翻到屋企咧，其實今日都10幾個鐘噶啦。所以咧都係攰嘅其實。咁今日咧我就唔揸車啦，平時我係揸車機場嘅，但係今日咧我就選擇坐呢個機場巴，咁帶大家去坐下機場巴士咧。同埋因為今日係早機啊，我而家朝頭早7點鬆啲，咁費事喺 highway 塞車啊，我又唔想行407路，而家行407超貴噶嘛，係嘛？咁所以就坐巴士，都好耐冇坐過巴士啦。其實坐巴士係方便嘅，因為咧巴士去到機場嗰個客運大樓咧，我一落車嗰度一入去咧就係我嗰個報到嗰個中心。咁但係坐巴士有另一個弊處嘅，就係一陣我晏少少就話俾你聽係乜嘢。咁我今日坐巴士就係呢個 Richmond Hill Centre 上車咧，因為我係比較近呢個站。咁但係其實呢個睇下先嗱，就係我坐嘅就係40號，即係而家7點半嗰一班。咁但係其實咧，佢呢架巴士就唔係淨係去機場咁簡單，佢係一路去到 Hamilton。機場只不過係其中一個經過嘅站啫。咁就唔同香港好多嗰啲，香港啲巴士好多都真係直接去到機場，跟住就終點站咁樣噶嘛。咁但係呢度就唔係嘅。咁呢度坐巴士咧就用呢張叫做 Presto 卡啦，即係其實我哋香港八達通咁樣。我而家 check 下有冇錢先啫，我真係好耐冇坐過。如果我冇記錯嘅單程應該係3蚊，仲有30幾蚊原來。係咯，單程係3蚊嘅，咁跌貴咗啲。頭先掉貴咗張卡先。係啦，單程就唔知3蚊定3個幾咁樣，其實係平過揸車嘅，因為而家啲油好貴噶嘛。咁我又唔係特別近機場，咁如果單程3蚊，來回都係6蚊，其實係坐得過嘅，係方便嘅。呢架巴士咧就行407呢條收費公路嘅，咁所以咧就算繁忙時間都唔會塞車。另外一樣嘢就係佢中間淨係需要停1個站就已經到機場噶啦。咁變咗咧，其實成程巴士咧20至25分鐘啦，基本上咩時候都係大概20至25分鐘就已經到，所以非常非常之方便。咁啊有樣嘢要更正翻先，其實單程咧應該係6個幾7蚊嘅。咁點解我係3個幾？係因為我哋之前機場員工咧就係一張半價嘅 Presto 卡，咁所以咧我哋就3個幾，但係咧正價應該係6個幾7蚊嘅，不過都 OK 啦，即係因為而家有錢都唔係平啦，係嘛？咁你其實來回一程多你10幾蚊，咁呢度係方便嘅。不過咧我就係預感咧今晚會遇到我最唔想發生嘅事，今晚話俾你聽，睇下遇唔遇到咧。我而家要入去報到先啦，遲啲再見，拜拜。狗仔都有廁所啊！你睇下呢度。咁而家一般咧上到飛機就都係等齊人啦，做一個簡報，咁跟住咧就做一啲安全嘅檢查，咁跟住就上客走人，係咁多。咁睇下而家咧仲等緊我哋阿頭出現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啱啱就做完晒啲service啊嗰啲咁啊，咁而家坐下食下嘢。咁我今日咧就做呢個叫做加連咧，就其實即係飛機後面嗰個廚房。咁咧我其實都幾中意做呢個位嘅，因為我中意砌下嘢啊、整下嘢啊。但係前邊咧商務艙個廚房咧，我就麻麻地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 Airbus A320嘅後邊嘅廚房。咁就唔係架飛機都一樣嘅，因為個航空公司係有權去設計佢哋需要啲乜嘢啊，咁樣而去，所以每一架飛機都會有啲唔同嘅。咁呢啲就係嗰啲車仔啦，呢啲好重㗎，如果裝滿嘢。呢啲就係咖啡機，跟住嗰邊有個焗爐。呢架尤其是裝嘢飲呢一架咧，呢一架最重嘅。如果裝滿晒嘢飲咧，有成200幾磅重㗎，所以咧你好少見我哋會一個人推。
家回程啦，不過回程呢程就爽啊！我一陣俾你睇下點解爽啊！ A few moments later. 終於翻到嚟啦！今日好彩啦，今日因為我翻得嚟比較早，咁咧就唔使 miss 咗班巴士。咁我頭先講話搭巴士嗰樣棘手嘢咧，就係如果我翻到嚟一 miss 咗咧，因為佢夜晚咧唔知6、7點之後咧，就1個鐘頭先得一班巴士。咁我如果 miss 咗嘅話咧，或者啱啱 miss 咗嘅咧，就要等1個鐘頭啦。咁我而家好彩，我今日班機咧就早咗10分鐘到，咁我而家等20分鐘就已經有巴士啦，所以非常非常之好彩嘅。咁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坐機場巴嘅話咧，咁你上車我就唔知你喺邊度上啦。但係如果你喺機場呢度上車嘅話咧，即係譬如話你係上車唔知要去你嘅目的地咧，就首先你要落去 G 啦 ，G 之後咧，跟住就出嚟呢個 Q 嘅門口 ，Q 嘅門口之後咧就可以嚟呢個，我就坐40號。咁咧40號佢有2個方向嘅喎，呢一個巴士站咪2個方向，一個方向就係去 Hamilton， 另一個方向就係 Richmond Hill。咁你 make sure 你要上啱架巴士，咁咪就好大鑊㗎啦。你走咗 Hamilton， 到時咧你又唔知點樣翻出去㗎啦。係啦，咁我而家等緊巴士嚟，咁下次再見啦，係咯，拜拜。